度啦，好耐冇出去放松一下，今日就带大家去长洲露营。今次去嘅地方叫做西苑，位于长洲西湾，大家可以选择搭街渡或者行过去，好有一种世外桃源嘅感觉。嗱，知道你哋好耐冇得去旅行，好闷噶啦，今日就带你哋嚟长洲嚟个两日一夜嘅露营之旅，行咯！长洲西苑推出星海之心同观星员共屋。星海之心是今年最新推出，入面有成300多呎，设施和酒店一样，大大张双人床好舒服啊，厕所同样干净企理，不像其他营区咁污糟，一开帘就见到这个咁靓的景色，好像住了在大自然咁。房内的设施一应俱全，要咩有咩，电掣、插电位、镜、家私的设施都好豪华，冇想过露营已经升级到咁正。最舒服就当然是有冷气啦，真是住到不舍得走啊。这里整个小营区都是属于你，可以烧烤玩营火，望住日落真心超。露营就当然不止咁少嘢玩啦，而家就带大家行5分钟去隐世私人沙滩。到啦，是不是靓先？人仲可以向露营园区借玩水用具，好似水枪同埋浮床，一齐迎接夏天去玩啦！大埔蝶豆花园最近有班新嘅朋友仔由澳洲嚟到香港，想知系边个？就系佢哋啦！今次有6隻可爱嘅小羊驼嚟到香港，睇下佢哋个样真系好爱民啊！6隻羊驼仔分别系5男1女，仲有少少怕丑，但就对四围都充满好奇。嚟到之后可以喂饲羊驼仔，不过就要俾多少少耐性同佢哋亲近。睇下我哋 friend 咗啦！呢度嘅羊驼啱啱到咗香港一排，但系由于好中意喺草地打滚，所以好快就成身都系泥。好彩园区有专门请人照顾羊驼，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。好啦，小编要开始同羊驼玩啦。呢度仲有各种唔同嘅工作坊，可以亲手打印可爱嘅小羊驼。好有成就感啊！园区仲新增咗个翼天空之镜，影翻张相扮去旅行先。暂时未有得去旅行，唯有去郊外放松一下，嚟个深度游啦。